straight. 呢度林志聰宿舍出嚟。In 2.2 kilometers, turn right onto Discovery Drive. 呢度就係嗰個 Student Centre 啦。OK， 跟住一路去咧，其實就冇乜嘢嘅。Unibar 係呢度啊？我呢度巴嚟。嗱，呢個應該係嗰個聖 Catholic 啦。頭先嗰邊係嗰個International 定 Rotary 嗰個啦，呢啲都係 boarding house 嚟嘅。跟住去後邊咧，好似冇嘢咁呢度。呢度就咁樣啦。轉定係？唔係直去。呢個聖 Catholic College 啦，就喺呢度啦。我覺得呢度去咧，其實就已經係乜嘢都冇。呢度 Rotary International House 喺呢度最尾嘅，所以呢度都幾遠嘅。你如果返學，嚟到呢度咧，後邊咧其實仲有好多地好食，根本都冇起過嘢嘅。你睇荒山野嶺嚟嘅。全部嘢喺晒後邊，呢啲都唔係嘅。轉過嚟呢邊開始就有嘢咯。啲 building 喺晒呢度後邊，喺晒呢邊咯，出邊睇唔到根本。In 500 meters, use the right lane to turn right. 去到呢度咧，呢度出嚟就應該係係啦。跟住下一個路口咧就係布隆加音白嗰度，我哋咁樣行咗一圈啦。其實成間嘢就係咁大啦。咁嗰邊咧，呢度過嗰邊咧就係 West School 啦。理論上成間嘢就係咁大啦。